喂，羅海全，陣間有冇嘢做啊？冇啊，我都冇啊！我哋嚟咗呢間學校咁耐，都未認真探索過呢學校呢個不為人知嘅秘密。不如咁轉個頭我哋翻嚟啊！夠唔夠薑啊你哋？牛你啊！喂，咁不如我哋陣間靜靜雞翻嚟探險啦。好啊。你上面有啲嘢喎。嚇咩啊？有咩？乜都冇喎，其實。你見唔到嗎？見唔到喎，有咩啊？我幾時留意到我入嚟讀本都冇嘅。呢個喂入邊咩嚟啊？咩嚟㗎？哇！唔係搞嗰啲嘢。有聲喎！我小心冇跌落㗎啫，但係唔似學校嘅嘢。我哋注跌啊！哇！有啲筷子，咁筷子嘢喎，發達喎你咁鋪。咁大聲嘅支撐有人嘅。終於可以揾個地方錄下面。咦？都兩對筷子。我哋頭先攞嗰個咪筷子咯。係嘅。喂，咪住，睇下先，對筷子上面好似寫咗啲嘢喎。即係惠妃娘娘呢個大胃王個胃嚟嘅喎。唉，唔好理啦，收聲食嘢啦。你係邊位啊？大膽刁民，點解用普通嘅筷子？你哋可知道呢對筷子啦係皇上賜俾惠妃娘娘㗎？刁民，老公而家好肚餓，你快將食物呈上。嘿，何等劣食！呢個就我最中意食嘅 M 記。哇，不錯，不過唔平。此等是何物？如何食用？呢啲嘢全部都唔係我想要嘅。娘上，咁你想食啲乜嘢啊？我唔知，我淨係知道我上次醒嘅時候有人俾過我食，之後就瞓翻啦。咁你上次寫幾時啊？娘娘上次醒應該係50年前。我都未出世。講咁多做咩？仲快啲去買！買！睇嚟你哋都買咗好多嘢食翻嚟喎。唔錯，本宮非常之滿意。而家就試下你哋買翻嚟嘅嘢食啦。呢個係沙爹牛肉片。係炒米餅。雞蛋仔都唔係。最後呢個係沙條。係呢種味道啦，好好味啊！本宮終於攞翻昔日舌尖上嘅味道，本宮復活啦！你咪要翻去個金筷子度瞓覺嘅咩？